即係禮拜五你咪冇咯，係嘛？即係禮拜五嗰日開始你咪收工咯。支援嗰邊係即係你係個計劃定係已經未俾信嘅？係即係我睇頭就咁但係要俾信正式係嘛？跟住政府要日息。另外嗰兩即係公民黨嗰兩都確定咗，一齊嘅啦，你而家廿七嗰晚已經係大嘅啦。咁確定咗你都支援咗啦，你支援咗立法會係嘛？咁唔錯。咁你有冇問題？佢哋唯一即係話你話人選唔公道啫，我哋三個就係緊局咯。係啊，我咪話嗰兩個，係咪就講緊佢嗰兩個咪得港島區有可能有變數啫？咁但係原來已經答咗你，話佢港區係立法會議員啊嘛，咁我咪好清楚啦，大佬。咁但係我唔講得咁多五區公投嘅嘢噶嘛，我係發言人嚟噶嘛，你睇港澳辦個聲明都係若未去回應啲人，你揾我都俾翻佢，即係都係由佢回應噶嘛，咁樣比較正路。只不過今日喺個座談會度，我就可以諗埋呢啲嘢啫。正式你好簡單問阿涂，係嘛？問阿陳家樂就得。